各位蝦迷注意，今日教大家整一道正宗嘅苦蝦汁意粉。首先我哋剪咗啲蝦翅、蝦腳，跟住掹埋個殼啦。最緊要就係挑埋條腸。煲水意粉大概17分鐘，唔使烚熟晒，因為之後仲要煮。跟住我哋攞啲蒜頭出嚟，將佢切成蒜片。切完蒜片之後，我哋切洋葱碎。意粉烚到7分鐘，我哋撈返起，擎乾水，加啲油落去。煙火裏面呢有列明晒所有材料嘅份量㗎喇。開始煎蝦，加少橄欖油、鹽、黑椒、牛油，跟住反轉，煎到佢啲肉同殼變晒橙紅色就可以㗎喇。個鑊唔好使，直接加橄欖油、蒜片、洋葱同埋蝦汁。煮滾後，黑椒、雞粉、鹽各1/4茶匙，加少番西碎，再繼續收汁。收到個汁開始結，可以擺意粉。繼續收結個汁，如果太結可以加返啲水落去，開返稀佢。最後加2片牛油落去，可以推滑個汁嘅。熄火，牛油溶晒，可以上碟。最後擺返今日嘅主角苦蝦。咁呢個經典嘅苦蝦意粉就完成㗎喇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